喂，hello。唔好意思咯，淨係派俾露宿者啦。我都係露宿者嚟㗎。你唔係露宿者啊？係啦，我露宿嗰陣，佢哋都未落嚟呢度啊。我喺呢度露宿啊，呢度個玉石市場嗰度露宿啊。佢哋呢班都嗰陣都未落嚟呢度啊。佢哋嗰班個個都拜曬公屋㗎，只不過喺沙田啊、天水圍嗰啲地方，咁啊，因為嗰啲地方冇人去探訪嘅，咁啊逼住佢全部翻落呢度瞓咯。呢度有人送飯送物資啊。好意思。以為好似單車嗰個關公啊，呢度租咗套房㗎，佢日日都落嚟呢度就攞飯食啊，咁點啊？先嚇，咁啊！但係所以我咪冇俾佢咯，係咯。係啊，輝場嗰啲又有。所以我冇俾佢。你哋坐低得㗎啦，坐低得㗎啦。唔使排隊，而家開始唔使排隊，唔使排隊，坐低啦，你哋坐低啦，坐低啦，因為咧，你如果唔係，係啊，唔好排隊啦，得啦，係啊，排隊就最唔好。好嗱，你俾啲羹佢。跟仔，我排筋嘅。好，你排筋。你幫我排羹，係啦。排隊排你哋坐翻自己去嗰個位得㗎啦。嗱，俾一個你。我一盒。你攞。好，你俾我望下，係啊，呢個。好，嗱，一盒。排筋。俾孫仔，筷子。磚頭。你嘅。嗱，唔多謝。呢個唔係㗎，你唔係㗎。有4個。300。中午冇跟中午，因為辛苦啊。狗仔嗰度女神入嚟啊！好，狗仔嗰度。好得。慢慢坐。我哋聽日你講，我同佢一齊。係啊，啱啦，坐喺度，唔好喐啦。唔好喐。我哋冇啦。俾一個我靚仔吧。冇啦。俾個我同佢一齊啊！你買。冇啦。我真係同佢一齊啊！你問過佢哋啊，冇呃你啊，靚仔。嗱，我一個人做證，你唔信啦。好，俾你。你幫我俾匙羹佢啊！冇啦。唉。呢度狗仔有3個啊，3個。紅格仔頭先你俾紅格仔喺度嗰個紅格仔，恤衫嗰個就係關公，嗰個關公就有地方住，係嘛？我冇俾關公啊。係啊，關公係揸單車嗰個啊嘛。係揸單車嗰個跛強。嗰個咧嗰個揸單車嗰個咧，真係唔好俾佢喎。我冇俾佢啊。跛強我冇俾佢，但係坐喺度咧，跛強啊！坐喺度嗰個關公有地方住嘅，又係坐喺度。咁咪呢啲咪有時你咪唔知係邊個咯？佢坐咗喺度，以為嗰度住㗎啦。俾埋啲你，俾埋你。你個袋啊？個袋俾埋你，你想要？多謝。好啦。我哋嗰啲咧，有得攞就攞，有得攞就攞，攞一攞係啊，冇所謂。我哋嗰啲真係冇問。琴日知道。因為其實嗱，好似頭先琴日俾人追住鬧咗成個圈喎。狗仔嗰度咧就有三個。係。所以要留意下，因為有逢係有隻狗嗰度咧3個。唉，冇咁多啦。你諗下。係嚟到你知啦，我都同你講咗，禮拜1、禮拜2、禮拜5、禮拜日係冇辦法嘅。好啦，唔該你，拜拜。走去啦，落去買隻飯，因為嗰邊又攞唔到飯。冇嘅，有時咧。你可以去咩咧？行入近近館海壇街尾近館嗰度仲平。
嗰度有啲即係唔係呢間嘅燒臘飯咧都可以，朗益就多數 OK， 夜晚就平啲。夜晚係咯，就係夜晚啦。夜晚晏晝就貴4蚊，就唔係好抵啦，係咯。因為咧有時咧俾啲衣衫襤褸，好明顯就唔係好掂嗰啲人先咯。就係啦。喺度近呢度咩啫？喺呢度啊開幕嗰度。呢個呢度開幕咧，我就擺翻地攤檔，賺翻啲飯錢，喂咁啊啱啊，擺翻啊天光墟啊，係啊，賣啊朝頭早賣翻啊3蚊件衫，都好難，有時好難去等人去派㗎啦。其實環境可能越嚟越唔係咁好。派而得傳備教會派，係先派就派咗呢個雞取飯同埋牛肉片飯。嗯咁啊，但係啲人咧一般佢哋有好多咧，即係如果好似阿碧嗰啲啊。啊如果你派咗燒臘飯，佢哋就係食你個盒燒臘飯，嗰啲飯就賣俾嗰隻跛豪，跛強。哦如果佢冇其他飯，淨係得燒臘飯咧，佢就將你盒燒臘飯賣俾佢，就收翻2飛啲一盒。咁啊，2飛啲幾錢咧？4蚊雞，嗰啲盒飯成18蚊喎，大佬。咁你又係俾佢賺咗啊？佢攞你盒飯拎翻落去除咩啊？除咗個企後衣賣翻15蚊盒俾人，即係欽州街公廁位嗰度啊！欽州街北河惠油街係咪有個公廁位啊？嗰度有個佢老婆喺嗰度擺地攤賣，咁啊賣滿曬喺度啊！5蚊盒飯，10蚊盒飯，15蚊盒飯，25蚊一盒飯。如果你嗰啲好似揚州炒飯、乾炒牛河嗰啲賣25蚊。係。